為了這包蟹膏粉絲包，我們飛到了曼谷。呢間店開咗就嚟40年啦，一直都係街邊檔，但係咧就連續7年獲得米其林推薦。由廚房到食飯嘅地方都喺條街度一字排開，個個嚟點嘅招牌菜都係呢一煲蟹膏粉絲煲。老闆同時操作呢幾個煲，又不停咁調整粉絲嘅位置，確保佢熟得嚟咧又唔會黐埋一嚿。我哋仲發現原來老闆係廣東人啊！見廣東，哦，really？見廣東，廣州。我識啊，啊，真係㗎？啊，你識講廣東話？係㗎，我落頭邊幾耐？呢度哦，俾你試啊！阿來米，每人佢想自己試食，再繼續煮添。 Tika，ถ่ายรูปได้ไหมถ่ายรูปแก็บคุณ 嘅，啊，can hold this one？睇到嗰度佢要你一齊嚟ถ่าย，係都又要請你食一啖粉，要係都要拉你過嚟影相。睇到嗰哇！仲要拎個獎牌啊！我俾安排咗負責攞獎牌。